冇人跟蹤你啊，行街嘅咋。嗱，你唔好拎殺蟲水出嚟啊你唔好拎殺蟲水出嚟啊！我日日都喺度跑步嘅啊！我成日就跑去深井嘅，我日日都喺度跑步嘅，我唔認為有咩問題喎。嗱，有冇殺蟲水喺身啊你？強水你講咩話？你講咩話？啱啱你講咩話？淋強水，你啱啱係咪你講淋強水？啊！大家 cap 低 cap 低 cap 低，係唔係話淋強水？啊！你唔好亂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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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唔好亂嚟。唔好再跟我啊！認做你啊！喂，你冷靜啲。後果自負，聽唔聽到？而家係咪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我？你而家係唔係恐嚇我？我已經拍咗片，你而家係唔係恐嚇我？你而家係咪恐嚇我？後果自負啊！你再跟嚟。你而家係咪恐嚇我？你而家係咪恐嚇我？我哋有罪。你跟蹤我哋有罪。你而家刑事恐嚇構成咗，你刑事恐嚇。而家你就漏咯。係咪要報警？你刑事恐嚇而家你。警做你唔好再跟蹤我。你而家刑事恐嚇我哋。大家 cap 低條片，佢刑事恐嚇我。再跟蹤我。你刑事恐嚇我，我冇刑事，我冇跟蹤你。警做你唔好再跟蹤我。我冇跟蹤你。呢條街公眾地方嚟嘅，任何人都可以喺度行嘅。我哋約咗人喺度，喂，我哋過晒鐘約咗人啦。任何人都可以喺度行嘅，我冇騷擾過你，我喺度行街。你唔好恐嚇我。你哋啱啱講嘅嘢，我已經 cap 低咗。冇問題。嗱，聽到晒啦。你再跟住後果自負。你係咪講後果自負？你係唔係講？後果自負。嗱，聽到啦，聽得好清楚啦。你再跟住講。咁要騷擾我哋一陣間。你日日騷擾我搞我，幫你都臭街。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我好驚啊！而家你唔好行埋嚟啊！後果自負。嗱，我而家感到非常之驚慌、驚訝嘅。我就嚟話你，我有心臟病，我就嚟跌㗎啦。我就嚟跌㗎，老婆，我就嚟跌㗎啦。我帶你警局啊，嚟啊！嗱，我一跌低就報警。我帶你警局。跌㗎啦，我就嚟跌㗎，我頂我有心臟病啦。我冇掂過你㗎，依度保持咗合理距離㗎。好驚你跟住我啊！我心臟病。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唔好行埋嚟，你唔好行埋嚟。你唔好行埋，而家係你跟住我，而家係你跟住我。而家係你跟咗我過嚟，我已經行過嚟呢度，係你跟緊我。我約咗人喺度。你係恐嚇我。我冇恐嚇你，係你恐嚇我，而家係好清楚。我哋幾千個網友聽得好清楚，而家係你恐嚇緊我哋。係大家 cap 低條片 ，cap 低 cap 低好重要 ，cap 低佢。我冇第二部機而家，你哋幫我 cap 低先。